哇，好大條啊！係啊，有條咯。哇，好多！哇，你咁樣叫有啲大眼螺啊，呢個真係新鮮啊！白色呢啲。嗯。今日嚟到將軍澳呢個碼頭。而家係買包冰先。哇！坐船頭正啊，好大風啊！喂，俾油！我真買咗架船啊，所以我哋出海釣魚啊！今日出個人 pose 嚟睇下。見到而家嘅偉仔真係大個仔啦，又型仔咗。佢依家已經做咗呢個自由潛水教練。如果大家想學自由潛水，記得要揾佢啦。上個月偉仔仲參加埋呢個 AIDA 香港自由潛水比賽，只係用咗一口氣就游咗180米，仲破埋當時嘅香港紀錄，真係犀利。回想起12年前，大家都仲係個小學雞。偉哥，喂，請你食個梨啊！係咩？喂，哇，唔爆嘅點解？跟住就可以走啦。過嚟啊，傻佬！但係咧，唔知游水嗰啲咧，唔好游咁出喎。如果唔係，就好似我咁游唔翻去啊，就好。今日咧就係阿媽嘅生日，我哋停泊咗喺呢個南灣半島前面。食完蛋糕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出發啦。偉仔，做緊咩啊？係咪釣大魚啊？起啦！哇，好大個流！我出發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去邊啊？出發走啦！哇，好多人啊，成路！今日端午節啊，全年最多人嘅咋。哇，好多人啊，今日！哇，呢個撈咧都唔少嘢，都10 kg 嘅，即係又要好用腰力啦，因為佢又會勾石啦，佢又會有啲水流扯走佢啦。放啦！唔好太近岸邊啦。睇阿媽先，用手撕咁犀利，高人先用手撕嘅喎，我見到個普通初學者都用魚竿。魚竿唔好玩㗎，係咩？魚竿冇玩。中意我唔中意，冇乜感覺。到底啊？幾多米啊？唔知喎，有冇3、4米啊？查翻有先。等我落海潛下水睇下有冇魚先。一落到海，今日真係唔好彩啊！個海咧就超級混濁，真係乜都睇唔到，能見到1米都冇。我哋放長支自拍杆啦，咁啊放到2、3米長左右，都係乜都睇唔到。呢個畫面咧就影住個海底嘅，正常又見到好多沙石嘅，咁但係而家乜都睇唔到啦，好恐怖啊真係。總係覺得咧有鯊魚，不過雖然香港就冇鯊魚嘅。由於呢個水流咧就好急，個人咧就越飄越遠，游咗10分鐘左右，等我上翻船先。我游到去呢個船尾，因為咧冇落呢個爬行架啦，同埋我單手拎住部機，想試下揀上船啦，但係都係上極都上唔到嘅，咁就算啦。我哋帶大家睇下呢個螺旋槳咧，就係咁樣樣噶。好，我哋終於就上翻船啦。
嗱，今次咧就裝咗部360咧喺個頭頂度，解放雙手，等我游出去揾阿偉仔先。哇！喺水入邊睇下偉仔，真係成條魚咁啊！佢話船上見喎，但係我冇蛙鞋啊嘛，追極都追唔到佢啊！就算用埋呢個蝶式啊，都係食柴嘅。咁當我游咗一半啦，偉仔已經翻咗上船啦。最後尾咧，只可以望住偉仔個劈劈，塞住條樓梯。咁我等佢放低埋啲裝備先上船啦。啊喎，漁網啊！而家偉仔潛咗落去，而家都解緊。正當我哋想離開嗰陣，發現個撈咧就卡住咗。咁開頭都以為係漁網啦，點知扯極都扯唔到。偉仔仲帶埋把刀仔，諗住潛落去水底度睇下啦。咁啊，點知偉仔一潛就潛咗半分鐘咯。人去咗邊呢？原來佢話個撈勾住咗條鐵鏈喎。嚇，海底都有鐵鏈。你話如果唔識潛水，咁咪走唔到咯。點啊？勾鐵鏈啊！勾鐵鏈啊！好彩你把刀唔係對住我。線咯！其實冇嘢唔關事啊，就係佢噶嘛。跟住咧就到我嘅釣魚時間啦，睇下我今日釣咗幾多條魚先。好多有，好多有。啊，咁多魚我都唔知嘅。哇，一條啊！又係嗰啲揦仔。我定出去好遠咧，就即刻就係咪海入邊啊？點得咧？太大浪啦，要去另一邊。有啦，同佢啦，成堆有入邊，成堆。好多魚啊！咩嚟㗎？石狗公啊 ？OK。可以啊。有咩啊？你知？呢個係哇！好大條啊！哇！好大條啊！攞埋先。係。哇！好大條啊！咩名話？釘啊，係咪黃黃釘啊！哇！呢隻有冇1斤啊？半斤啊？哦，半斤多啲啫。好大條啊！哇！咩嚟㗎？捲住咗嘅。係啊，最中意嘅啦呢啲。最後今日咧，我只係釣到2條魚仔咁多嘅啫，但係我老豆就釣唔到魚仔，佢釣到1條大魚。雖然釣得唔係好多魚啦，但係偉仔咧就掘咗好多藤壺同埋青口翻嚟。哇！好多哇！你咁樣叫有啲。食緊水。哇！好勁啊！仲捉到好多盲蟹啊！呢個盲蟹咧就係勝在啲腳夠粗啊，夠多肉啊，即場整嚟食咧就好新鮮、好鮮味嘅。我哋就去咗布袋島附近啦，咁呢一區嘅水域咧都唔錯㗎，啲魚都幾鮮味嘅。走！呢隻咩名啊？大眼螺啊！呢個哇，即場煲嚟食，真係新鮮啊！呢個咩嚟㗎？藤壺咯。藤壺啊！好多人中意食㗎呢個。呢個係90人都冇食過。 90人都冇食過，因為自己出海捉嘅。因為剝碎嘅，所以有機會咧有啲碎，你自己拎嗰時睇下有冇碎。
藤壺啊！白色呢啲係肉咯，黃色嗰啲係膏咯。你拎嘢呢嚿嘢，我都到揸到底啊，上面揸到食啊！呢度冇咯。食啊！唔好咬住食啊！食啊！大啖埋，中間咬埋中間嗰個你會。好唔好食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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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覺唔啱，唔啱。藤壺啊，試下先呢度。似食緊蟹肉喎，我覺得佢唔係啲蟹膏，好香。似真係好似食緊啲蟹膏，都幾好味。有機會真係試一下，幾得意個味道。有少少似瀨尿蝦啲肉。第一個新鮮嘅，啱啱捉上嚟就即刻煮嚟食。試下呢個香港捉嘅青口先，手執青口。哇好彈啊個肉，雪藏嗰啲會腍啲，但係呢個肉好彈啊，好鮮味。但係佢因為清蒸清煮嘛，咁就冇白汁嗰陣香濃嘅味道，但係佢係好新鮮嘅海鮮嘅味道。到咗夜晚啦，而家已經8點啦，天黑，乜都睇唔到啦。我哋而家就戳魷魚，放咗盞燈喺度，引啲魷魚過嚟。咁咧，跟住之後咧，就喺度攞住魚竿戳下咁樣咧，就可能會戳到魷魚啊。夜晚晚好多魚仔啊，見到好多細魚仔，啲魚仔飆嚟飆去喺度。見到啲燈，佢哋就走過嚟啦，啲魚仔。仲係哎呀！嗰條咩啊？係啊，顏色閃靈靈嘅。好靚㗎嗱。喂，跳翻落去嘅。係因為佢冇倒鈎啊嘛。喂，佢走咗啦，佢走咗啦。掉到乜嘢都係啦，你將佢反。嗰度去嗰度啊！走咗啦。你走嗰度啊！冇啦，唉，天黑，冇魚啦，就係10點啦，而家我哋要收撈走啦。解條繩先，係啦。哇，好遠啊！我哋而家咧要翻去啦，咁呢度揸船都起碼要半個鐘頭啊。最後尾一夜晚咧，我哋就嘗試放咗燈，睇下釣唔釣到魷魚啦。不過呢一區咧就冇魷魚，所以係釣唔到嘅。咁我哋回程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南丫島附近嗰邊咧有好多船開大光燈喎，佢哋咧就應該係釣魷魚噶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下次有機會咧，有時間咧再去嗰邊。我有條魚飛入嚟喎！終於翻到嚟碼頭啦！好啦，今日嘅行程就結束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我哋終於翻到屋企啦，我哋啲頭都係洗嘅先。啊，慢慢食啊可以。佢一陣鮮味啊，聞落去好似生蠔啊！你一路洗佢咧就聞到啊，係好似生蠔咁嘅味㗎。咁近睇咧，真係哇成隻異形蛋咁樣嘅喎。呢一個藤壺咧，基本上真係喺街市係冇可能會揾得到㗎啦，因為佢係需要用人手咧喺啲岸邊嗰度捉翻嚟嘅，都係一個危險嘅工作嚟㗎。不過味道咧真係好鮮味，真係好似蟹膏啊、瀨尿蝦肉咁樣㗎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條片咧，記得俾個讚好同埋訂閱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